第5題 percent 題又係呢啲成本啊、標價、售價題目。咁記住咧，一見到呢個題目咧，即係反射性咧，我哋都要做翻一樣嘢嘅。成本 cost、market price 標價同埋 selling price 售價。咁呢個咧喺前邊咧2份卷都有話俾你聽㗎啦。咁所以咧第一步你要做嘅嘢咧，就係將你嘅資訊擺晒落去先。咁我哋發現咧，佢有個資訊係售價690，咁我哋寫翻喺度。而家要求標價，咁即係標價冇啦。咁我哋設個 X，OK？咁而家佢講咩咧？標價75折售出，咁即係咩啊？即係話標價嘅75折。咁所以咧，我哋首先咧設標價為 X， 俾翻個單位佢。OK？咁跟住我哋就可以 X 嘅75折等於售價。咁好簡單啦，撳機啦。690除 0.75，75% 即係 0.75。咁 X 咧就等於920。咁啊記得咧要俾翻個文字回答佢啊。標價為跟住寫翻錢920，咁就計完啦。好，第二部分售出錢包之後，盈利百分率係15%求成本。咁盈利百分率咧係點計咧？就同個標價完全無關嘅。OK，我哋設佢做 Y 啊。咁盈利百分率係點嚟嘅咧？就係賺錢啊嘛，括弧1加15%。咁跟住咧，我哋就寫翻2個啦。咁究竟 C 同 S 邊個擺過去咧？咁簡單啲咧，就係你覺得邊個會大啲先？咁大啲嗰個肯定係售價啦。咁因為佢賺錢啊嘛，大過成本嘅。咁而家會唔會係大個嘅乘大等於細啊？定係細個嘅乘大會等於大啊？咁當然就係後者啦。嗱，呢啲時候都係邏輯題啊。咁所以咧，我哋就寫翻出嚟啦。佢就係由 Y 乘1加15%等於690，咁就已經計完㗎啦。好，我哋切翻俾佢啊。切成本為錢 Y， 咁跟住咧，我哋亦都係咁計數嘅。690除括弧1加15%，OK，咁就會係 Y 等於600。咁跟住俾翻個文字回答佢。所以成本為錢600，咁就計完啦。好，你見到佢做嘅嘢，咦都一樣嘅喎。咁啊，設翻個標價啦，然後標價乘 percent 就等於690，咁咧就已經係1分噶啦。然後計出 M920，咁然後俾翻個文字回答佢啦，咁就會攞埋個 A 分啦。咁記得啦，雖然個 A 分咧有時佢唔喺個文字回答嗰邊，但係我建議你寫翻落去，因為咧寫咗係保險啲嘅，起碼唔會因為你中間寫嘅時候可能偷步咧，令到個邏輯咧俾佢覺得好似你未揾答案喎咁樣。咁所以你寫咗個文字咧就冇問題，好保險嘅。咁下邊都係啦，佢亦都係設咗個成本啦，咁計翻個 percent，咁就已經係 M 分㗎。咁最後出埋個答案，咁就 A 分。OK， 第6題不等式。咁見到不等式咧，嗱，記住一樣嘢，有分母就成對面，有括弧就拆開佢。咁啊拆完咧，基本上啲 M 分都攞晒㗎。OK， 咁我哋就同樣嘅嘢啦。首先 7x 加26就唔好喐佢啊。然後將個4乘過對面，就會變成2、4如8 ，3x 減1，跟住拆括弧，咁我哋就會變成咧 7x 加26細過等於324x 再減8，跟住將啲 x 咧放翻埋一齊。嗱，我建議咧就係盡量都係正數，因為正數咧你跟住就唔會因為乘除負數嘅時候咧唔記得調轉個符號就計錯數。OK， 咁我都係用翻呢個方式。將個 7x 擺過去右邊，咁就會變正數啦。咁所以就係24減7 17x， 咁然後咧26加8就係34，所以 x 係2。咁最後咧，我哋將個答案咧成條連符號調轉寫，咁就得啦。所以最終答案就係 x 大過等於2，咁樣咧就已經係 A 分啦。咁就做完 A part 啦，跟住到 B part。B part 咧就話同時滿足呢條不等式同埋隔離嗰條不等式，咁我哋咧清一清個畫面先。咁呢個情況之下咧，首先睇下呢兩條式係唔一樣先，一樣嘅，咁即係唔使喐啦。然後第二樣要睇咧，就係睇中間呢個及嘅字啦。呢個係及同 and，咁即係代表咩咧？即係話咧，佢哋要兩個箭嘴咧嘅重疊位置先計嘅。OK，咁我哋就要睇下一間咧做埋另外一條式，畫翻個圖睇下重疊位置喺邊啦。好，呢個45減5x大過等於0，OK？
咁我自己嘅做法都係啦，將 x 變正數，所以咧我唔會調過45走嘅，我係調過5x 走嘅。咁咧就變成係9，跟住成個調轉寫就係 x 細過等於9 ，OK？ 跟住咧畫數線，但係記住數線唔好喺度畫，要喺草稿紙畫 ，OK？ 咁我呢度咧就當草稿紙啦，呢個草稿紙嚟嘅。咁我哋畫翻個數線啦。首先畫一條直線，寫翻個0先。咁跟住有2同9，咁我哋就 mark 翻2同9落啦。一個係2，一個係9 ，OK？ 咁我哋先睇2啊。2係大過等於，咁所以個箭嘴係向依邊行嘅，咁而且實心佢有等於嘅。咁另外咧就係9咧係細過，咁所以就向依邊行嘅，咁而且佢係實心圈等於嘅。咁好明顯啦，咁個範圍咧就喺呢個位置啦，喺2同9之間。咁所以個答案點寫咧？個答案就係 x 寫中間 ，OK？ 咁我哋記住啊，呢個時候咧未做完㗎，我哋寫埋條式先。跟住我哋寫翻啦，2x9 符號跟住去抄。首先 x 大過等於2，咁所以係大過等於2。x 細過等於9，細過等於9，得唔得？咁去到呢度咧，近乎做完啦，但係未完，你未答佢嘅。同時滿足呢個不等式嘅整數嘅數目，所以所求數目是 OK。咁跟住咧，我哋就要寫個答案啦，真係一寫落去就計完噶啦。咁個答案會係咩咧？我哋數咯，二計噶嘛，係咪？二計噶嘛，跟住3、4、5、6、7、8、9計唔計？都計。咁啊數下有幾多答案咯？1、2、3、4、5、6、7、8，8個。咁所以就係8，計完啦。好，我哋睇埋個答案啦。咁第6題你見到咧，佢都係拆括弧嘅。咁跟住咧，留意啊，將 x 擺埋一邊，咁就得噶。咁所以你擺左定擺右其實冇問題，總之要擺埋一邊。擺埋一邊咧，咁就有分啦，得唔得？然後我哋就再砌埋佢啦，出到呢一個咧就會攞埋最後嘅 A 分。咁跟住 B part 咧，因為分數嘅關係啦，佢唔俾你啦，咁所以佢直接見答案先至俾分啦。咁最後咧列出咗呢條式之後，未係答案嘅，答案係喺所求數目8，咁就會攞埋最後嗰分啦。第7題比例題，咁其實咧呢一類嘅題目咧，我會建議將佢轉翻做聯立方程嚟做。咁因為聯立方程咧，你可以用計數機嚟試下個答案，咁你會知道自己究竟有冇計錯數。咁所以咧，將佢轉做聯立方程會比較易做啲嘅。OK，呢個遊樂場入邊咧，成人同小童係13:6。咁呢一度咧，呢個資訊咧，其實就係話俾你聽咧，成人比小童係等於13:6，其實係做呢一樣嘢嘅。咁而後邊咧，9名成人同24名小童進入之後咧，個比例就變成8:7。咁即係代表咩咧？咁即係話咧，成人加9。再小童加24，咁佢就會等於8:7，見唔見得一個好清晰嘅聯立方程？設原本成人人數為 x， 小童人數為 y。咁呢個咧要好明確咧，係講係原本。咁因為咧喺呢個定義嘅時候咧，其實佢係會計分嘅。我哋睇前嗰2年咧，我哋都見到嘅。咁而家就好簡單啦，我哋就可以列翻條式啦，我哋逐條列翻啦。咁我哋將成人咧就轉翻做 x 啦，而呢個轉翻做 y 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將佢乘翻開變6x等於13y。咁然後調翻做方程，咁所以咧就會變成6x減13y等於0。咁呢個咧就係一式。好，同一狀況啦，我哋同樣都係擺翻 x、y 啦。咁我哋就會變成咧 7x 加63等於8y 加24乘8 192，跟住將佢調翻埋一齊，就變成 7x 減8y， 然後等於192減63，就係129。咁呢個咧就係二式。OK， 咁呢度咧一式二式，咁你已經咧係可以用計數機嚟試一試個答案先。咁我哋就試一試佢啦。咁答案咧係唔好寫落去啊 ，x 等於39，而 y 咧就等於18，咁即係成人咧就係39。咁所以咧我哋計咗個 x 就得，因為佢就係計成人啫嘛。咁喺呢度咧我哋就要將佢做聯立，嗱一定要調一條咧只有一個英文字母嘅方程俾佢。咁喺呢度咧只要將個 y 變成一樣咧，我哋就可以減走佢啦。咁所以個技巧咧就係一式乘8，然後減二式乘13，咁啊上下乘翻咧佢原本嗰個數咧，咁就會出到嚟嘅，跟住整個冒號，咁就可以做啦。
嗱，跟住點樣做咧？撳計數機啊，1式乘8，咁我哋就 6x 啦，係咪？6乘8，然後減2式7乘13，咁我哋就會出現咧係-43x，咁然後中間冇晒啦，咁跟住睇下後邊咯喎，咁就0乘8即係0啦，減129乘13，咁我哋就會出現咧-1677，跟住除過去除-43，咁你就會出現 x 等於39，嗱好快計完㗎。咁最後咧就俾翻一句佢，所以所求人數為39人，咁就做完啦。好，睇翻答案，咁上邊呢個咧就係一次過將兩條式拼合嘅，咁我就唔建議你做呢個，咁反正都要切落，不如分開兩條啦。咁我就要求你咧，想你做呢一個。咁呢一個有咩好處咧？首先嗱，你都係切咗 x、y 啦，原本人數同埋原本小同人數啦，嗱呢個清晰嘅。咁跟住咧，只要你列出咗兩條方程咧，咁就已經係1A 噶啦，得唔得？咁就2分㗎。咁然後將佢排好咗啦，然後調成一個只有一條方程啦，不論你用加減法定係代入法啦，只要你係剩翻 x 或者 y 嘅方程，咁就攞3分㗎啦。咁所以咧，就算你個答案錯咧，你呢度咁樣列一列式咧，已經係3分㗎。咁所以我建議你都係將佢做聯立方程。咁而且我哋計數機可以幫你嘛。咁最後出到答案之後咧，再寫翻原本人數係39咧，咁就已經攞晒4分啦。